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升學界花姐 channel， 我係 Eve。今日我哋咧就嚟到 Grantham School 啦。Grantham School 咧，其實咧就係1555年就開辦。佢哋除咗有 Dyson， 佢亦都有Benjamin Britten 咧，係一個好出名嘅作曲家咧，亦都係呢一度畢業嘅。今集我哋就嚟睇 Grantham School 啦。Grantham 喺邊度咧 ？Grantham 咧其實就喺英國嘅東部。咁佢就叫喺一個 Norfolk 呢一個縣一個 county 啦。咁如果你係火車上嚟咧，就會快啲嘅，就大概1個半鐘。而 Grantham 咧而家咧係大概有500個學生嘅。Grantham 咧原來有60嘅寄宿室，即係超過咧200個寄宿室。而佢哋咧係有7個 house， 4個男仔，3個女仔嘅。去咗女仔嘅宿舍啦，咁呢個其實咧特別少少嘅，因為呢一度咧就係 Head of House 嘅房。Year 9咧4個至6個人一間房啦，Year 10咧就4個人一間房啦。另外咧就去到 Sixth Form 咧，佢哋嘅房咧係有廁所嘅。寄宿學生嘅數目咧亦都係非常多。喺呢一度 Oakley 咧，大概係有50幾位嘅學生喺度寄宿啦，而大概咧係有25位咧係全寄宿嘅。而家喺英國咧已經係越嚟越少噶啦。呢一度咧就係一個12年班嘅房啦。咁你大家見到咧都係一個單人房嚟嘅，一個好傳統嘅寄宿學校啦。一般嚟講咧，佢哋都會咧就係安排啲年紀細啲嘅學生啦去 share 一間房嘅，尤其是咧係9年班啦，大部分咧都唔會有一個讀書台，佢哋咧通常係要被監督啦，被 supervise 啦，所以佢哋嘅讀書咧係將會喺佢哋嘅 Year 9嘅 study room 咧去進行㗎。呢個咧就係佢哋嘅射擊場啦。咁身後邊咧就係佢哋嘅射擊啦。你見到後邊咧就係佢哋一個25米嘅標靶嚟嘅。喺我身後邊啦，就係啱啱咧我哋見完嘅射擊場啦。佢哋嘅子彈咧，大部分啦，亦都係英國嘅國防部咧係去提供嘅喎。可能一年咧每個年班咧都有大概7至8個人去玩啦。咁佢哋最重要咧就係志在參與，同埋你有一個心咧去學咁就得啦。身後邊咧就係佢哋嘅 AstroTurf 啦，嗰邊咧就係一個足球場嚟嘅喎。咁後面咧就係 Netball。我覺得佢哋個感覺係多地啦，同埋每一個運動咧都係分得非常嘅仔細嘅。咁而家咧就去睇佢哋嘅游泳池同埋唔同嘅運動場。我哋咧就喺佢哋嘅游泳池啦。咁其實咧都算係一個普通奧運 size 嘅游泳池嚟嘅。咁喺 Grantham 裏邊啦，亦都係有一個咧資優運動員計劃嘅。咁佢哋咧就叫 Tech Program， 佢哋亦都有為運動員咧去做一個特別嘅培訓啦。可能你有個特別嘅堂上啦，有老師特別跟你個成個 training 咧，即係培訓噶。喺我身後邊咧就係佢哋其中一個 library 啦。呢一度係有條橋喎，其實佢哋咧係將個學校一分為二隔開咗嘅。喺呢一邊啦，係有大概3至4個宿舍啦，再加上咧主要嘅語文堂咧都係呢一度上㗎。而學校另外嗰邊咧就係佢哋個 reception 啦，同埋大部分教學甚至乎係 canteen 添。而家咧就係開學季啦，究竟今年你開學準備好未啊？你嘅 UCAS 做咗未啊？你嘅新學校 apply 咗未啊？你嘅 Sixth Form 考慮咗未啊？我就係升學界花姐阿 Eve 啦。今年啊，我哋就要全出前進，幫所有嘅家長同埋學生咧解決任何嘅英國教育問題。你跟咗我5年，
對我有啲咩感想？頭嗰幾年都係去 Eve 嘅 camp 啊，跟住我有陣時 X 日即係我哋嘅weekend 嘅假期，我都會去 Eve 屋企度住啊。同埋我啱啱偷聽到佢咧，佢呢個假期咧去揾翻之前都係我監護嘅學生去玩咯。係啊，冇錯。University 我嗰陣時有幾個 offer，唔知揀邊個都好，我都係問 Eve，跟住之後就清楚晒。不止係英國，甚至乎係瑞士同埋澳洲咧，我哋都可以幫到你嘅喎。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啊，或者係 email 我哋都得，我哋隨時咧都歡迎你嘅查詢㗎。希望可以同大家見面啦，拜拜。身後邊就係佢哋嘅 Dyson Building 啦。如果大家睇得仔細少少咧，其實你見到佢 Dyson 嘅 logo 添。唔知大家咧見唔見到身後邊咧有啲一格一格嘅嘢㗎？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叫 Marble Run。喺我身後邊咧，就係佢哋嘅 Arts Department。其實佢哋係整個 architecture 個建築嘅。咁亦都咧喺我呢一度啦，係有一啲建築類嘅 project。佢哋嘅 A Level Arts 係分4大科目，係點樣呢？3D、Graphic Communication， 跟住係 Photography。最後咧就 Fine Arts， 而好多嘅地方咧，一般咧都只係會 provide Fine Arts 或者 Photography。喺呢一度佢哋再仔細啲，我係覺得我行緊入去一個當代美術館多過係一個中學。我哋咧而家行出嚟咧就係佢個 Dyson Building， 咁我哋身後邊咧就係佢個 chapel。佢哋呢一度咧係有 A Level 同 Ivy 喎。喺我身後咧就係佢哋嘅觀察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佢哋孤星淚嚟 Miss 咧嘅其中一個舞台設置 settings 嚟嘅。而我身後邊咧比較特別少少啦，就係咧佢哋有一個 orchestra pitch。咁呢一度咧亦都係個 theatre。咁佢都有講啦，就其實佢哋嗰個叫做 rehearsal 排演嘅時間係非常短啦，大概呢一個禮拜只係得2次嘅啫，咁而只係有8個星期排練時間，所以都非常緊張㗎。我哋而家咧就喺佢哋嘅音樂樓裏邊啦。我入咗佢個 studio 啦，咁我之前我亦都有去過好多學校，佢哋有 music tech 嘅。咁不過佢個 studio 咧就真係好似我當年喺香港嘅錄音室一樣，同埋咧佢哋有幫學生去錄唱片啦，擺 Spotify 啦。而佢哋咧係將音樂分咗3部分啦。咁一個咧就係單純行樂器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創作，第3個咧就係商業化。咁咧就見完我個學生啦，咁其實佢就喺 Grantham 呢一度咧，就讀咗3年噶啦，由 Year 9開始咧就已經係讀到而家。好多學生咧，當佢去到升 Sixth Form 嘅時候咧，大家都會諗係咪應該轉個環境，係咪揾間比較好嘅學校更加適合咧？咁佢嘅答案咧就係唔需要啊！我揾唔到一間比呢一度更加好。好少學生咧係咁滿意一間學校。呢一度係佢冇一啲叫名牌學校，譬如話 Uppingham 啊、Undell 嗰種出名。咁不過佢俾到你嘅嘢咧係同呢類型嘅學校係一樣。佢好就仲好在咧，就因為佢哋嘅寄宿學生咧仲係好多。喺而家 VAT 加價之後咧，其實真係好少有噶啦。今日我哋嘅 Grantham School 之旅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題材，記得 CLS 翻我哋嘅 channel 啦。